城苑酒家變成咁樣啦，以前係好大㗎啦，呢個城苑酒家而家變成個公園拆遷，變成綠化，一個小公園。當時拆呢個酒家嗰陣時咧，呢度係個廚房嚟嘅。廚房拆呢度咧就呢度咧喺2樓，呢個位置係2樓，咁啊冧咗落嚟，咁啊據說啊砸死咗幾個人嘅，但係官方報道咧就係只係1個受傷，所有人行埋嚟都唔俾拍攝。